我發覺你哋真係越嚟越過分啦！嚟珠海睇樓，你要精裝現樓就算啦，仲要有啲咁樣嘅一線海景 view，又要求樓下乜都有，又要業主巴士返香港，最緊要呢，你淨係攞得個2萬蚊出嚟做首期。喂，有啲咁嘅嘢啊，我自己都嚟落訂啦。嗱，呢鑊真係有啊，我急急腳走過嚟呢，幫你哋睇下佢咩料啊！呢間呢，你見到嘅呢，全部係有齊嘅，所見即所得啊，帶埋精裝修交付嘅。嗱，呢個廚房呢，可以做埋開放式啦，你唔中意開放式呢，拉翻度簾呢，佢就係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啦，好實用噶。大環廳嘅設計，通風透光，你自己睇到係點噶啦。嗱，啲房間間都唔細嘅。嗱，呢間房望翻出去都係有 view 嘅。呢邊咧係公衞，呢個長輩房就架勢啦。你有冇見過長輩房望出去係成片海景 view 噶？連埋個大露台真係夠舒服啊！再入翻嚟我哋嘅主人房呢，嗱，常規位有套廁，有埋衣帽間，有埋衣櫃啊，幫你做齊晒噶，都係望正成片海景 view 噶。嗱，唔講咁多啦，有興趣嘅嗱嗱聲 call 我攞資料啊！